嚟料啦！我阿勤啊，今日同大家介紹嘅就係佢啊 SHF 龍珠大魔嘅超級撒亞人4孫悟空迷你版啊！咁啊，望一望盒先啦，咁就前面啦、側邊啦、後面啦，咁馬上事不宜遲，即刻同大家開咗佢先。OK， 開出嚟啊！咁啊，說明書咧照舊會有一個盒嘅側邊啦，話俾大家聽啲配件點樣去替換啊！咁今次嘅配件分佈咧就係咁樣嘅。咁啊，一開出嚟已經見到我哋今集主角嘅本體啦、替換表情、手型，仲有一啲特效配件嘅。咁啊，真係開出嚟俾大家望真啲先。OK， 開出嚟啊，俾大家望真啲先。咁個樣都夠晒精靈嘅。咁啊，拳頭係會有還原翻，係比平時嘅 size 係大少少嘅。咁睇過就知道佢個拳頭係真係咁大隻嘅。咁啊，望下先，前面啦、側邊啦、後面啦。咁三角底呢個位置咧係軟膠嚟嘅，咁其他全程都係硬膠嚟嘅。咁啊，同大家玩下個可動先，頭轉，冇問題啦。左右拗，前後耷。咁呢兩條頭髮咧都有一個獨立嘅可動嘅。可以調校下少少角度嘅。咁去到隻手啦，雙手平舉，老鼠仔轉得嘅，呢度接到咁多，拳頭轉啊，輕微調校角度呢啲咧冇問題嘅。咁亦都會做翻少少輕微嘅拉出式嘅關節嘅，少少咁多。咁去到個身啦，個身轉順暢啦，左右拗，前後耷，雙腳平踢，八字馬嘅，前後踢。呢一度可以接到咁多嘅，腳板前後，腳尖，左右，咁條尾都有可動嘅。咁可動咧大致上就係咁多啦，我哋馬上咧睇埋佢啲配件先。OK， 配件方面咧就係有咁多嘅。咁啊，首先替換表情咧係會有4個嘅。第一款啦，就係一個好自信嘅笑容啊。第二款就係一個嗌緊嘅樣啦。第三款都係嗌緊嘅樣啊，但係今次咧係怒氣沖沖啊，再嗌得大聲少少嘅表情啊。咁最後一款啦，就係呢個咬牙切齒，對眼望緊呢邊嘅表情啊。咁啊，替換手型方面咧，俾佢用嘅話咧，分別係有4款嘅。咁另外呢一個咧就係俾正常嘅迷你版悟空用嘅。咁首先第一款咧就係手刀手啦，第二款攤手，第三款造型手啊。最後一款都係造型手嚟嘅。
咁俾迷你版悟空用嘅手型咧，咁時間關係，我經已攞咗個迷你版嘅正常悟空出嚟啦。咁就係一個出緊波嘅手型啊！嗱，裝上去俾大家望一望先。嗱，裝咗上去之後，個手型就係咁樣嘅，就係一個出緊波嘅手型啊！咁啊，佢有呢個氣功波用，超四悟空啊，點會冇咧？咁亦都會跟翻一個特效配件俾大家嘅。咁啊，首先就係一隻單手嘅右手出緊波嘅，然之後仲有一個非常大個嘅龜波氣功啊！咁喂，好鬼重嘅，咁都做翻呢啲漸變式嘅，咁好簡單嘅。呢一 part 我哋裝上去，咁因為佢咁重嘅原因咧，佢亦都會跟翻個支架同地台俾大家嘅。咁喺呢一個位置咧，我哋裝上去，再替換翻個手型咧，咁其實就可以還原到佢出龜波氣功嗰個場景噶啦。配件完啦，咁我哋馬上咧，我揾一個正常大細嘅孫悟空去俾大家比較下個身形比例先。OK， 時間關係啊，我經已將正常版嘅大魔悟空迷你版同埋正常版嘅大魔悟空擺咗喺超四悟空嘅側邊啦，咁可以望到嘅。如果迷你版呢一個嘅悟空擺落去側邊咧，其實個身高係差唔多嘅。咁至於呢個正常版嘅大魔悟空咧，就比超四悟空基本上係高咗半個人咁多嘅。咁啊，俾大家望真啲，前面啦，側面啦。後面啦，咁啊，大家都可以睇得好清楚嘅。咁啊，身高比例咧，咁啊比較完啦。我哋馬上咧揾一揾佢，影一影啲相，擺啲 pose 俾大家睇下先。今次隻龍珠大魔迷你版嘅超四悟空俾我嘅感覺咧，喂，咁真心佢納入正傳啊！咁呢一個咧，我覺得都感動嘅。咁啊，在於小弟嚟講咧，我覺得係值得去入手嘅。咁整體個感覺，我覺得都幾還原動畫嗰陣時個 feel 嘅。佢都有還原翻佢嗰個拳頭啊嘅大細係比正常嘅 size 係大少少嘅。咁個樣嗰啲，我覺得都刻畫得幾好嘅。咁啊，至於個特效配件咧，份量十足啊。咁不過真係好鬼重啊，咁一定要用翻佢嗰個支架去用嘅。咁啊，睇下咁多位師兄對佢有冇愛啦。最後為大家送上彩蛋先。決めさせてもらうぞ。投擲の力を見せてやる。お前もスーパーサイヤ人4になれるのか。咁今集咧大致上咧就差唔多啦。麻煩多位咧，如果係鍾意小弟拍嘅片咧，希望可以幫我撳翻個 like 啦、訂閱啦、分享啦，同埋撳埋底下嘅鐘仔啦，麻煩晒啦。另外仲有開咗 Instagram 同埋 Facebook 專頁㗎，有時間大家可以去交流下啦。咁我哋下條片再見啦，拜拜。